我係領華嘅導遊山茶啦。今日我哋新疆咧出咗一個細人團，呢個係我哋新疆嘅用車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呢部車咧係7座嘅位置。一般我哋安排4至5個人座位去坐。大家跟住我過嚟睇下呢個車嘅座位。車嘅座位咧係有5個座位，個個座位都係嗰個航空座椅嚟嘅。每個座位上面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個叫做按摩嘅功能，同埋嗰個座位調前調後。當你想瞓覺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可以放低個座椅，咁一按嘅話咧，腰背位置咧就會開始按摩嘅。我哋亦都會配有每一個座位 USB 嘅充電啦。大家睇睇我哋呢度後邊，譬如我哋個座位同埋座位之間咧，其實佢係好闊嘅。好似我咁大截啦，坐落嚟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個空間都好夠噶。我可以躺平伸直嘅腳啦，位置咧其實係好闊落，高過坐都唔怕。相對嚟講嘅話咧，佢個景觀都係好唔錯噶啦，可以睇到前面嘅風景啦，再加上呢度邊間啲風景都可以睇得一清二楚噶吓。一路玩一路睇風景。我哋個車咧上邊咧都會有個冰箱，天氣熱啦，可以買啲水喺度凍住，或者係瓜嗰個都可以凍住食噶。我哋都會送一個抱枕啦，你瞓覺嘅時候咧就可以冚住嘅。譬如我瞓覺啦，我要墊住個腰，因為有時坐得長時間嘅話咧，個腰會舒適啲嘅。我哋同時都會送一個呢個腰型枕，大家喺個坐車嘅時間咧，你就會覺得非常之舒適。我哋就可以打開啦，按個摩，拉嗰個腳踏，攞個手機充埋個電。好啦，我哋瞓覺啦。我哋車上咧有電視啦，同埋咧會有個攝像頭咧，會攝住我哋個車內個安全狀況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 GPS 定位嚟。當師傅係超過100公里每時速嘅話咧，就會嗶嗶響噶啦，監督嗰個行駛安全。喺呢邊嘅話咧，亦都會有一個交管所同埋車隊啦，同埋旅行社3方去監管嘅一個拍攝攝像頭嚟嘅。大家關心一個問題嘅話，譬如我哋4個人7座嘅車咧，可唔可以放低晒你個行李？咁我個行李咧係24寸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個後排嘅座椅空間位置。基本上係放6個篋都冇問，大家去遊玩呢啲車咧舒適度會比較高。以上車型嘅話咧都可以適用於我哋新疆啦、東北三省同埋我哋內蒙古包團。大家有興趣嘅話過嚟諮詢報名啦。秒速關注更多筍嘢，跟實領華旅遊社。